欢迎翻到游戏情报科，我系希志国。系咪好耐冇睇过做啲外访啊，又或者系相关嘅报道咧？冇计啦，疫情啊嘛，唔通你以为我系因为得罪得太多大厂咩？咁今次咧，我就带大家嚟到香港 Bandai 嘅本部，试一试未来几个月又或者未来一年啦，佢哋会推出嘅游戏，拣几部主要嘅作品同大家讲下啦。咁如果你系第一次浏览我嘅频道，我最主要就系每个礼拜六为大家带嚟唔同嘅游戏界资讯同消息，而星期三就会同你睇一睇嗰个星期嘅游戏界八卦发生新闻。如果中意嘅就记得订阅同埋加入会员啦。好，即刻开始今集嘅游戏情报科。其实我都好一段时间冇参加过呢一类唔同嘅试玩会啦，咁所以拍摄上面咧都有少少准备不足嘅，所以今次啦我就尽量为大家带嚟一啲可能大家想望啊，又或者想了解一下嘅游戏。咁但系都要提一提啦，始终呢一类嘅发布会啦，同唔同嘅试玩会都系一样噶啦。每一个作品嘅消息啊，又或者唔同嘅嘢咧，都有相对应嘅解封日期嘅。而 Embargo Day 方面咧，唔同地区亦都有唔同嘅 policy 嘅。咁所以有时有啲嘢啦，就可能系香港可以公开，外国唔讲得啊，又或者就系可能外国已经讲咗，我哋又未讲得咁样嘅。咁呢个我谂大家都要体谅同埋留意一下啦。上次嘅试玩会入面啦，其实有几部作品啦，我谂大家都会有留意过，又或者期望紧嘅，就例如系《Jojo 嘅格斗》啊，《新数码暴龙》嘅游戏啊，《One Piece 嘅 Odyssey》啊，同埋《SD 高达》嘅新作《激斗同盟》咁样啊，《Jojo 格斗》啦，咁其实都系一个重制版本嚟嘅，画面啊、流畅度方面咧就比以前大大提升啦。而《数码暴龙》只 game 方面咧，之前就有人传就话可能玩法上面啦，又或者某啲嘢咧就似 PS 版嘅 Adventure 嘅。咁但系我自己眼见到啦，佢游戏方法咧就更加似机战式嘅战棋。咁基于呢类游戏啦，需要长时间去玩，特别系 RPG 游戏啦，故事又好啊，体验又好，都需要一个非常之长嘅时间测试，先至可以有一个相对中立嘅玩后感。咁反而另外两部作品《One Piece Odyssey》同埋《激斗同盟》一直都系好神秘噶，我亦都系俾呢两部作品嘅试玩吸引咗去今次嘅活动嘅啫。咁所以今次就最主要同大家讲下呢两只 game 啦。One Piece Odyssey 嘅试玩 demo 入面咧，大家只会去到一个岛仔度啦，因为今次嘅游戏系一个全新而独立嘅故仔，咁所以剧情上面咧都系另一个体验嚟噶。咁本身大家就会控制住路飞啦，喺个大地图上面四围走啦，当中都会有啲唔同嘅障碍物嘅，就需要大家去做一啲简单嘅动作又或者操作咁样啦。咁如果你有玩过以前啲动漫类 RPG 咧，你大约会联想都系咩情况噶啦。而最主要今次游戏入面就有唔同嘅战斗，咁我相信呢个位置咧都系一个其中嘅重点嚟噶。一般回合制 RPG 会点样玩法呢？多数都系前后排噶嘛。咁我玩到嘅试玩版入面啦，佢个战场咧就有分唔同嘅区域，唔同嘅角色啦就可以选择普攻啊，又或者即系一啲技能嘅攻击。行动次序方面咧，似乎就有行动值嘅。如无意外啦，就会因应翻角色嘅能力啊，又或者使用技能嘅 delay 去决定翻下一次出招嘅次序。区域方面啦，测试版入面嘅敌人啦就会优先攻击同区嘅敌人，咁玩家就可以用翻唔同嘅技能去攻击同区又或者唔同区域嘅敌人，有单体攻击啦，有 AOE 式嘅大范围攻击，咁玩落去咧成只 game 都几 fans 向噶。咁我谂最主要啦都系 sell 翻一啲本身中意 One Piece 嘅朋友啦，去感受翻今次嘅大冒险。咁因为如果你本身冇睇过漫画又或者动画嘅，可能喺故事上面啊，又或者角色招式啊、性格啊等等嘅特性方面咧，可能你就会冇乜同感同埋投入感啦。呢、这个 demo 其实喺外国嘅 Cyber Game Fest 啦，同埋啱啱美国举行嘅 Anime Expo 都有试玩公开过噶。咁不过我哋试玩会当日啦就唔可以拍片，咁所以我只系拎翻网上嘅素材俾大家望下嘅啫。咁 PL 哥哥就话动漫节都有得试玩嘅，有兴趣咧就可以去现场试试佢啦。另一部我觉得大家会有兴趣，又或者系我自己有兴趣嘅作品啦，就系头先讲到嘅《激斗同盟》啦。咁第一次听到呢一只 game 嘅时候咧，我谂其实好多朋友都会觉得有一个旧式 online game 嘅感觉噶啦。讲明先啦，我自己其实对 SD 高达嘅身形比例咧就真系冇乜大爱嘅，咁所以呢一只 game 咧，我自己本身系冇乜加分位喺入面噶。其实都有好多朋友问过呢个问题噶啦，就系话呢一只 game 会唔会似之前嘅 SD 高达 online 咧？我自己玩落咧就觉得系都几两回事噶。大家可能会觉得最主要似嘅原因啦，就系同样以 SD 高达为主题啊，又同样就系可能系后置镜头去玩啦。咁但系今次嘅作品其实玩上手咧，就相对贴近一啲近代嘅高达 game， 即系例如咩咧，就系例如有近战啊，有远战啊，有特格啊、特射啊、加密转 lock 咁样咯。手感上面咧，其实如果你有玩开平时啲 game 咧，都非常之容易上手嘅。
咁玩法上面啦，就基本上都系动作游戏嘅玩法噶啦。首先就系一张大地图上面啦，咁你要打下兵仔，咁当然 SD 高达常见嘅收集资金元素你都会见到啦。喺唔同嘅故事啦，又或者就系一啲大型战役啊，又或者一啲出名嘅战役前置阶段咧，你就系一个喺战场上面打打杀杀兵仔小队咁样嘅古仔咯。当你打完一系列唔同嘅可能量产机之后咧，就去到 Boss Stage 噶啦。你啦就会成为平时动画入面啦主角同唔同宿敌一对一嘅时候，就会参一脚嘅嗰啲帮手机体咁样啊！我唔知系因为本身 demo 入面我哋本身 level 太低啊，定抑或系开发有意咁样做咧？有时候一啲唔同时代机体出现嘅时候，机体本身嘅能力上面都有一定嘅差异噶。大家都可以拉打啦，同一时间身上面亦都会有唔同嘅修理包，你就可以做到一定次数嘅回血嘅。游戏入面亦都有大招可以俾大家用。游戏嘅世界观就系提到主角因为某个原因啦而穿梭喺唔同嘅高达世界入面，当中有一种叫做破屎嘅效应，令到本身嘅高达历史上面唔同嘅名战役出现嘅机体出现咗突变。例如喺 demo 上面啦，我玩到嘅就系阿宝对奶巴嘅时候啦，突然间发生破屎，咁之后啦你就会由今晚打老虎啦变咗做打巴巴托斯啦。咁可能作为传统高达 fans， 你会觉得个故事好吸引啦，唔应该改嚟改去啦，所以唔太鍾意啦。咁不过事后一样有返正史故事可以俾你重新玩多次嘅，到时候游戏地图亦都会有所不同啦。游戏系 SD 高达就唔系 GGen， 我暂时就淨係见到可能机体能力上面改动嘅嘢。如果你话嗰啲咩交叉开发啦、部件转换啦，又或者就係用几部唔同嘅机体合力改装成为一啲新嘅机种啊，又或者配技方面呢，未来就唔知会唔会有类似嘅元素啦。咁不过暂时玩起嚟个手感都 OK 嘅，成个 feel 感觉都几好，我觉得几唔错啦。起码令到我呢个本身唔中意 SD 高达嘅人会留意，又或者玩得开心先啦。咁整体只 game 系点咧，就真系要等佢正式八月几出嘅时候先知啦。但系起码今次 demo 入面咧，都会令到我期待呢部作品嘅。今集就系少数讲唔足八分钟啦。喂，大佬啊，一个礼拜出五条片，你仲想点啊？满足下啦，好唔好？中意嘅话就记得订阅同埋加入会员啦。如果喺网上面见到啲咩得意有趣嘅新闻，都可以 PM 我啊。我系希志哥，我哋下条片再见啦，拜拜。